一路咧我都好主張阿侵去炸佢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伊朗 OK 最好近嘅一件事就係伊朗有協助哈馬斯去搞以色列，好簡單一個道理嘅啫。即係喺呢方面咧，因為我係 Mega 啊嘛，我 Mega 咁係會幫翻，即係喺個 Mega 個角度咧去分析呢件事嘅。咁如果係左膠咧，或者係唔中意 Trump 嗰啲 TDS 嗰啲友仔咧，去睇呢件事咧，佢就會用第二個角度嘅。咁對唔住啦，因為我冇 TDS 咧，我就唔識用嗰個角度去分析啦。我淨係識用翻我 Mega 嘅角度去分析嘅。點解阿 Trump 搞個 Truth Social 出嚟咧？因為嗰陣時咧 Twitter 咧就封咗佢 account 啊嘛，跟住佢同邊個咧就一齊搞咗個 Truth Social 出嚟啦。因為所有佢講嘅嘢一經媒體就玩完，一經主流媒體就扭曲晒嚇，將佢想講嘅嘢咧就完全嚇變晒咯。所以佢就自己搞咗 Truth Social 出嚟啦。所以全部啲嘢咧冇得呃啦。喺晒上邊啦，佢幾時講咩？佢都最中意噶啦。我哋呢個Twitter總統自己直接同選民交代，即係有人會 complain 話邊有總統咁勤力，即係呢個總統真係好勤力，黐線嘅。有一個報道咪講阿拜登嗰個年代啲記者啊，真係好悠閒噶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阿 Trump 啲記者真係要追住阿 Trump 要講，因為嗰陣時阿拜登成日喺唔係喺即係匿埋嘅嘛，條友都唔係做工嘅啊，成日都唔見人嘅。咁樣蒲頭喺辦公蒲頭啊蒲一陣間嘅啫嘛，咁啲人咁坐喺度等佢啊。而家唔係啊，而家啲記者追住阿 Trump，你突然間又走咗去睇呢個 MMA， 即係你有邊個唔中意呢個總統啊？係有病嘅。上一條片講關於歷史線嗰度咧，你就會知道你係參與緊唔同嘅歷史線，你有冇參與錯咗啲歷史線，導致你個思維有個混亂咧？咁呢個係要自己去醫㗎，冇人幫到你㗎啦。就係呢個就係講我哋贏咗啦 ，National Guard 可以留喺羅省啦。如果我哋 National Guard 唔係喺羅省咧，呢個 weekend 咧就麻煩㗎啦。咁而家咧，因為咧National Guard喺羅省啊，都冇乜大嘅示威行動，乜大嘅搗亂啊嗰啲咁嘅嘢。呢個幽默就喺呢度啊，頭先放咗出嚟。呢個就係 any retaliation， 有啲報復行動啦。伊朗如果有咩報復行動咧，對美國咧，我哋會用更勁嘅去喐你。佢會 thank you President Trump 嚇，thank you Donald Trump President United States， 佢係咁樣打落去嘅嚇。我就唔知佢點解會咁打，因為佢如果佢就譬如話，咁佢應該係咁樣打完 OK 啦，咁就算啦。咁後尾咧，佢就竟然咧加個 thank you 咁樣喺後邊，我都唔知，有時好搞笑啦。應該我哋 thank you 佢啦嚇。咁人今時今日已經以色列已經有軍隊、有憲法、有人民、有經濟、有所有好多嘢都已經喺以色列入邊噶啦嘛。咁佢本身就已經聯合國亦都承認呢個國家添啦。咁你想剷平佢啊？冇可能噶嘛。但係你周邊嘅阿拉伯國家好多就係想話，river to the sea 喎，river to the sea 就係由河到海啊。你咁樣講嘅話，即係想成個剷咗佢啊嘛。river to the sea 啊嘛。咁你哋有呢種咁嘅思維，亦都好似伊朗入邊好多時喺度吹 Death of America 咁樣。你一個咁嘅嘢，你個政府容許你啲人咧，係言論自由啊？當你想鼓吹滅絕別人嘅言論自由嘅時候，你就已經冇言論自由噶啦。點樣講咧？點樣解釋多次咧？真正嘅言論自由係唔會去抹殺別人嘅言論自由噶嘛。但係如果你喺度講緊一樣嘢係話，我要將邊個殺咗嘅意思，其實就係你想將人哋嘅言論自由去抹殺啊嘛。所以你呢個就唔係言論自由。有一種咧就叫 clear and present danger 啊嘛。以前我哋嘅法院去講呢個 First Amendment， 定一個 First Amendment 嘅其中一個原則啊嘛。就 clear and present danger 就係你響入戲院入邊係即係好多人群入邊，你唔可以嗌火燭啊咁，因為嗰個會導致
人踩人啊，或者有啲當時會導致好多危險嘅情況發生。呢個亦都唔喺freedom of speech 入邊噶嘛。仲有一個論講，好多人講 concern 嘅一個問題，就係叫做推翻呢個政府。即係而家因為經過咁多年咁多次將嗰啲政府推翻之後，就結果搞到好似伊拉克咁推翻咗薩達姆侯賽因之後，就搞咗 ISIS 出嚟啊嘛。咁而家好多亦都會擔心，如果伊朗將呢個政府推翻咗，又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咧？呢個咧其實喺我哋Trump 個團隊入邊咧，其實好 aware 到呢樣嘢嘅。因為Trump 就係唔中意打仗，佢就係唔想打仗。但係咧就係你唔好搞我嗰種啊，即係呢樣嘢唔係好多人掌握到嘅，冇翻咁上下人生經歷嗰啲智慧啊，你好難掌握到咩叫做 peace through strain 啊。同埋而家 100%， 聽日就要面對。聽日咧就要面對左膠嘅抽後腿，即係民主黨抽後腿，民主黨加埋歪佬嗰班喺度抽後腿，呢個亦都會成為一個問題嚟㗎。所以佢哋會用輿論㗎嘛，佢哋會用假新聞一路報啲假消息或者報一啲，所以直接了解阿 Trump 究竟而家佢個形勢咧，就最好去 Truth Social 啦。咁你哋又唔會攞錯資料啊嘛，你攞真嘅資料去作你嘅評論，作你嘅睇法，咁錯嘅機會就叫做減低咯。伊朗根本就冇辦法噶啦，唯一咪中共咯，中共走去阿馬底去幫佢咯，喺後邊或者搞一啲嘢出嚟咧，轉移視線咯，或者而家走去打台灣咯，咁咪第三次世界大戰咯，準備你伊朗一打以色列，普京再去烏克蘭，共產黨再去台灣，你唔係世界大戰啊？咁個根源，啲人就會話阿 Trump 搞導致嘅，阿 Trump 點會導致咧？你啲左膠一定會 spin 噶。咁中共不嬲都想搞台灣噶啦，咁多年咁普京一路都搞緊烏克蘭噶啦。咁如果傾唔掂數，阿 Trump 諗住阿普京同自己好似有偈傾，咁阿 Trump 諗住了解普京，中間有啲地方可以傾，有啲地方唔可以傾，咁就係真係傾唔掂數咯。咁最衰咧就係烏克蘭啫嘛，烏克蘭做好多假新聞出嚟噶嘛，啲人以為咧澤連斯基好人。我有個朋友去咗烏克蘭拍嘢，好多又係好多地方唔俾拍噶，佢話national security reason 幾好幾好用啊。咁啲記者又話好多地方，咦咁古怪嘅嘢有啲係烏克蘭自己炸自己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佢又拍唔到啊，係嘛？唔想有第三次世界大戰，就唔係要求啲好人坐喺度啊，要搞清楚。唔想有第三次世界大戰嘅話咧，就係要啲好人強起來。譬如話台灣，企硬嘅你唔好搞我啊，我就還拖。日本幫手周圍去幫手搞你中共噶啦，打你咁啲共產黨啊！如果你搞台灣，跟住烏克蘭又係一定要強起來，或者其實我自己覺得應該可以同普京傾嘅，普京再傾，喂要停啊，定有咩事？即係有啲嘢要講掂數，咁有時個澤連斯基好撚串啊嘛，都唔係想傾嘅，因為佢喺中間呢段時間賺咗好多錢啊嘛，咁佢咁樣想繼續賺啦，好多人都係賺戰爭錢噶嘛，即係嗰啲真係人嘅，即係嗰啲blood money 嘅。其實我哋要繼續支持阿 Trump，咁咧變咗你班壞人咧就知道，我哋好團結嘅，你唔好嚟搞我哋啊！我哋好團結噶，你做啲乜嘢我哋就喐你噶啦。咁佢哋變咗唔敢咯。但係如果我哋聽日民主黨會抽後腿啦，有班歪佬又係抽後腿啦。呢個武漢肺炎嗰陣時一樣啦。如果武漢肺炎出嚟嗰陣時之後，個民主黨又出嚟幫手唔係話
唔係話走去搞下侵咧，咁嗰陣時咧就真係嗰個傷亡人數啊，我相信係極之低嘅，可以同埋好多嘢可以減低。但係唔係啊嘛，民主黨就係乜都要政治化噶嘛，乜都要政治行先噶嘛，就唔睇大局，唔係話我為咗美國着想啊咁啲嘢，冇㗎民主黨。所以咧，希望大家咧2026年咧千祈唔好投民主黨啊 ，OK？ 要佢哋收皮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下次再見。請大家繼續留言點讚支持我啊！呢個天下知多啲。